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amus 啊。今日帶大家嚟睇屋仔啊！我哋嚟到青山公路去參觀一個新樓盤，呢個盤咧叫帝灣居。咁我哋陣間咧會去參觀2個 house 同埋1個分層單位嘅。出發之前提一提大家啦，大家如果對樓市資訊有興趣，或者想睇多啲唔同樓盤片，記得俾 like 同訂閱我頻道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出發。帝灣居位於掃管笏嘉和里山路2號，發展商係華業控股，入伙日期由2018年9月開始。帝灣居一共有1座同埋5間洋房，提供27個單位，實用面積由886尺去到4403尺。小學校網係71，中學校網係屯門區。我哋由青衣城出發，搭小巴過去帝灣居，大概係需要15分鐘左右車程。好，我哋先嚟參觀咗 house 先。咁啊，house 佢呢度嘅設計咧幾好嘅。入咗嚟車場之後，泊低咗架車啦，就可以直接翻屋企噶啦。咁我哋今日會去參觀2間 house，先去睇咗1號屋先。1號屋實用面積3544尺，4房雙套嘅設計。帝灣居呢度嘅 house 咧有樣嘢係幾好嘅，佢係本身咧間屋裏邊係內置電梯嘅，咁而個電梯咧係由我哋入嚟呢層車場呢層 B1啦，係可以一路去到天台嘅。我或者撳個 lift 俾大家望一望先，陣間我會同大家行晒4層。大家可以睇睇。我哋由地下呢層啦，一路去到天台 ，lift 可以去埋天台嘅。好啦，咁我唔搭 lift 啦，我就同大家行由地下 B1 一路行到上去天台望下成間屋。好，上到嚟第1層，呢層咧就會係客飯廳。咁呢度咧，我頭先度過，大概係有300零尺度啦，客飯廳。樓底大概係3.3米左右，好寬敞嘅空間，同埋客飯廳分明。呢度嗰邊係飯廳啦，呢度一個大嘅客廳。呢邊就係個大門。咁我哋先入嚟廚房望一望。廚房嘅空間好寬敞啊，3邊嘅備餐區好寬闊。咁後邊呢度咧仲有個雙門嘅雪櫃嘅。我哋呢啲應該叫4門嗬，4門嘅雪櫃，上下格。有4門雪櫃，微波爐、蒸焗爐嗰啲又齊晒啦，明火嘅爐頭。好，跟住我哋入嚟，呢個係多用途房、工人房，望一望。帝灣居呢邊咧，景觀就冇乜嘅啦，好老實。佢係主要會係，因為其實佢都近呢個挨住路邊啊，青山公路對面就係黃金海岸商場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屋仔佢嘅主要景觀咧，反而會係望翻山呢邊方向望山嘅。好啦，客飯廳啊，唔係最緊要，仲有一個洗手間，我哋未望埋個洗手間先。
好啦，咁地下呢層咧，我哋睇到呢度，跟住我哋而家再上去樓上睇。好，跟住上到嚟1樓，1樓呢度咧會係有3間房，另外有1間套房嘅。好，先嚟望望個洗手間先。呢度係做咗個浴缸、企缸，淋浴同埋浴缸都有嘅。呢個洗手間個面積都好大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嚟第一間房望望。基本上我哋都唔使點介紹擺位㗎啦，啲房好寬闊，係啦，擺5尺床、衣櫃、書台嗰啲完全冇問題。呢度有個露台仔嘅。其實佢向翻山呢度咧，雖然景觀就冇乜望翻山景，咁但係個感覺真係好寧靜，冇乜車聲呢度。好。跟住我哋去另外一間房望望。呢間房都係方方正正好大嘅，都唔使點去諗擺嘢嘅問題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會嚟呢間房望望。呢間係一間套房嚟嘅，一個弧形嘅窗。呢邊同樣都有個露台喺度啦。好，咁我哋再嚟呢間套房嘅洗手間望下先。呢度有個浴缸，好啦，1樓咧，我哋睇到呢度，跟住我哋再上去2樓望望。2樓咧會係成層都係一個主人房嚟嘅。好啦，呢度就係2樓主人房。呢個主人房好大啊！就咁嗱，而家主人房呢個位咧，我哋就咁睇呢度咧，大概有400零尺度啦。咁喺裏邊呢度咧，仲有間書房。呢度我哋望翻出去個景觀，望到過去對面黃金海岸，同樣有個露台仔喺度啦。都係一個好闊嘅弧形玻璃，嚟到呢度都仲有一個露台。呢間主人房基本上又係唔需要點樣去考慮擺嘢問題㗎啦。擺張你要擺幾大張床，擺張 king size 床都得。400幾尺呢個主人房嘅位。
好啦，跟住我哋嚟主人房嗰個浴室望一望。主人房嘅浴室有個按摩浴缸喺度，跟住有淋浴間啦，雙洗手盤，同埋呢度有個坐廁。好啦，最後呢，我哋上去天台望埋。好啦，最後我哋嚟到天台。本身呢度有做埋來去水㗎啦，咁可以喺個天台度大家燒下嘢食啊，或者種下啲盆栽。好嗱，大家可以睇睇呢度，佢本身呢部 lift 咧係可以上到嚟天台嘅。咁呢個設計係幾特別嘅，因為我以我所知咧，喺成個青山公路啦，其實有 lift 嘅 house 本身其實都唔係太多。如果有 lift 可以直接上埋嚟天台咧，就更加少嘅。好，呢個單位咧，我哋參觀到嚟呢度，跟住我哋再過去隔離2號屋望一望。荔灣居呢度啦，由於伙數唔係多，咁所以咧冇一個好大型嘅會所，咁但係咧健身設施嗰啲咧一樣有，而且咧佢呢度呢個健身室咧係24小時開放㗎。好，跟住我哋嚟參觀2號屋。2號屋嘅實用面積咧係3604尺嘅。好，同樣啦，呢度都係會有部 lift。不如呢一層我同大家搭 lift 上去睇下，逐層上去睇下。好，咁我哋入嚟望下個 lift 先。好，我哋先去地下嗰層望望。地下 ground floor 地下。好啦。咦？呢個廳同頭先嗰個有啲唔同，呢個係一個長形嘅廳。好，咁我哋先由呢一邊睇戲啦。嗱，呢度就係頭先樓梯，如果我哋行上嚟嘅呢個位啦。咁佢呢度有個大門，跟住呢度有個花園仔。咁跟住過嚟呢邊，呢邊應該就係個飯廳位。廚房望一望。同樣啊，都係一個好寬闊嘅廚房。好多櫥櫃啊，擺嘢好好擺。呢度都係啦，係一個4門嘅雪櫃，唔開晒啦。好，呢個工人房。好啦，第一層我哋參觀到嚟呢度，跟住我哋上去1樓望一望。我哋今次搭 lift 上去睇晒咁多層。上行 going out 上行，請小心閉門 ，doors are closing，請小心閉門。好，跟住就會上嚟1樓。1樓咧，佢會係3間睡房，有1間係套房嚟嘅。First floor 1樓。好啦，上到嚟1樓，咁我哋先望咗2間細房先啦。呢度係第1間睡房。
呢度樓底都好高。好，另外一間睡房。方方正正好好擺嘢，有個露台仔喺度啦。咁呢度另外有個凹位，可以做個衣櫃嘅。呢度有個洗手間，有浴缸。好，跟住我哋嚟間套房望一望。呢個套房有2個露台啊！好啦，呢個1樓我哋都參觀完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再上去2樓主人房嗰層望望啦。上看 going up 上行，請小心閉門 ，doors are closing，請小心閉門。2樓 second floor 2樓。好啦，跟住嚟到主人房呢一層，同頭先1號屋都係一樣噶啦，全層都會係一個主人房嚟嘅。咁我哋先望一望呢個位先。都係望翻山景為主啦。佢同1號屋嗰個設計一樣嘅，2樓全層都會係一個主人房啦。咁個主人房咧就分開咗一個叫做我哋呢度睡房區，同埋後邊另外仲會有個書房嘅。頭先1號屋都係喺2樓嗰度上到嚟成層嘅主人房，咁啊另外房裏邊你會見到仲有一間書房。呢個就係一個書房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再過嚟浴室望一望。同樣啦，主人房嘅浴室都係啦，一個雙洗手盤嘅設計，再加一個按摩浴缸，同埋有個淋浴間。座廁呢啲全部都係獨立分開㗎啦。好啦，主人房呢一層咧，我哋睇到嚟呢度，跟住我哋再上去天台望埋。上看 going up 上行，天台 roof floor 天台。好啦，最後我哋嚟到天台呢一層望一望。天台同樣都係㗎啦，有2道門，好似頭先1號屋咁樣。呢一道門咧就係搭 lift 嘅，咁另外一道門咧就行樓梯落翻去嘅。好，同樣呢度都係啦，有個來去水位。呢一間2號屋咧個感覺就會方正啲，冇嗰個弧形嘅玻璃。頭先我哋睇1號屋，1號屋因為係單邊位嚟嘅，咁就會有個弧形玻璃。咁但係你話相對咧，呢一間就會係方方正正啲。呢個2號屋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參觀晒2間 house， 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會過去睇埋一個分層單位。
最後我哋嚟參觀一個分層單位。單位咧，呢個單位係位於地下嘅 D 室，實用面積係1278尺嘅。咁一入嚟單位，我哋先嚟睇睇個廚房先。哇！呢個廚房都唔細喎。呢個唔係我哋頭先睇嘅獨立屋啊，呢個係一個分層單位嚟嘅啫。廚房都好大。呢度係一個工人房。好，跟住我哋出嚟客飯廳望一望，呢個客飯廳犀利啦！嗱，由呢個位啦，一路去到呢度。頭先我度過㗎啦，足足係有10米，即係33尺。跟住呢個長度咧，呢度大概啦，呢度頭先度咗係3.5米，3.5米即係大概係大概12尺左右啦。即係呢個廳差唔多講緊有400尺咁滯㗎啦。好。呢度係洗手間，洗手間呢度做咗個浴缸。好，跟住我哋過返嚟客廳望一望先。佢呢度都有個露台嘅，咁我哋行出去睇下。佢因為呢個係地下單位啦，咁露台呢度咧仲有個欄杆，咁啊可以行出去，出返去外面。好，我哋再入返嚟個單位望望。好，跟住我哋去房間望一望啦。呢個設計我幾中意嘅，佢本身呢度咧成間屋我哋可以睇到除咗入門口嗰個位啦，同埋呢個走廊咧係會比一般我哋睇到啲3房單位短好多嘅，因為佢喺呢個短短嘅走廊分咗左右2道門，前面最入邊就係主人房。咁我哋先嚟睇咗2間細房先，慣咗講細房，其實呢度啲房一啲都唔細。呢個係其中一間睡房啦。好，跟住另外一間睡房，最後我哋嚟主人房睇一睇。好，我哋就咁望落去，好似好長咁，好長身。其實本身佢呢間主人房咧一啲都唔細嘅，闊呢度咧呢個位大概都有8尺嘅，咁所以變咗咧擺床啊冇問題。因為就咁睇落去好似係好窄窄長長，其實一啲都唔窄。好，最後落嚟我哋過嚟望埋個主人房嘅浴室。好啦，單位我哋介紹到嚟呢度。好嗱，3個單位咧，我哋參觀完啦，2個 house 同埋1個分層單位。咁今次呢幾個單位，大家覺得點呢？如果大家對呢個物業有興趣啦，想攞多啲詳細嘅資料嘅，可以向相關代理或者發展商查詢。咁呢集咧，我哋介紹到嚟呢度，拜拜。